哎呀，好啦，嗱咁我哋咧呢扎花咧就做好咗啦。因為扎花咧好大，咁所以咧我咧就將大家俾你睇下先。睇見咧係咪好有用咧？呢個龜殼完全咧睇唔到個龜殼喎。即係跟呢啲葉咧，你可以將佢咧拉翻低少少啦，咁啊令到咧成個花咧就有動感之餘咧，亦都係好靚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Dr. Solomon， 又嚟到 Omakase 呢個時間啦。你睇見我手上面咧揸住呢個咧，就叫做我嗌佢做龜殼啦。咁呢一個咧，其實咧就係俾一啲初學者，如果你唔識用螺旋嘅手法做一個花束咧，你都可以用呢個龜殼咧，係可以插到一個咧似模似樣出嚟嘅花束嘅。咁點樣去做咧？咁今日咧就會同大家拆解下啦。咁呢啲花材咧，你睇見我揸住咧，真係咧係好七彩嘅喎，好壯嘅，好爆炸嘅。咁適合晒夏天啦，因為我哋咧依家啲夏天咧，如果唔係咧就好熱啊，又或者咧落雨啊咁樣，即係好分裂、好碰撞咁樣嘅。咁我哋今日嘅主角咧，其實咧就係呢啲。你睇見咧紫色係咪好長啊？你睇下幾長呢啲嘅花咧？呢啲咧就叫馬鞭草啦，傳說中嘅馬鞭草 Verbena。咁呢啲咧，亦都係喺我花園度自己剪落嚟㗎啦。如果唔係就咁買嘅咧，係唔會有咁長嘅。咁但係咧，其實我哋亦都唔需要咁長啦，因為我哋做一個花束啫。咁我哋今日嘅技巧咧就係用呢個殼。咁我哋事不宜遲咧，就開始啦。嗱，咁首先咧就同大家咧高呼下我哋呢啲台上面咁刺激嘅花先啦。因為睇見咧，我哋有桃紅色系列嘅桃紅色系列咧，甚至咧可以咧係每樣咧得一兩支，咁其實都 OK 嘅喎。咁咧，我哋咧就睇見咧桃紅色系列咧，我用咗少少小百合啦，有啲菊啦，有少少玫瑰啦，同埋最緊要咧係有太陽菊。即係如果你要做一啲咧好刺激，即係好繽紛嘅花咧，就通常咧都會有太陽菊嘅出現嘅。咁其實咧，總之咧，你係桃紅色嘅花咧，你 mix 埋佢大概咧有得佢7-8支咧就已經 OK 噶啦，甚至可以唔同品種都可以嘅。但係咧顏色色差咧唔好相距太遠。咁所以咧呢個就係桃紅色系列嘅，我哋要有一組裡面咧大概有7至8支唔同種類都得嘅。咁另外一個咧，但係顏色一定要差唔多啊嚇，如果唔係就會真係認真地亂噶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有啲有個向日葵啦。咁跟住咧，又有啲大細細嘅太陽菊啦。咁呢度咧有個橙色系列嘅橙黃色系列。咁你橙黃色系列咧，加埋咧又係8至9支，差唔多長度就 OK 噶啦。葉材啦，少量嘅葉材同埋少少嘅綠色，唔需要太多，因為我哋今日做呢個作品咧好刺激嘅。咁所以咧就係咁樣啦。咁另外仲有少少長形嘅花啦。咁我揸住呢個咧就叫火焰蘭。火焰蘭咧英文名叫 Lucifer， 即係魔鬼咁解，因為好似地獄之火咁樣嘅橙色。咁跟住咧就係呢個馬鞭草啦。咁我哋有大量啦。咁咧呢個咧好得意嘅喎。你睇見佢咧呢個每一節咧，其實每一個丫咧，你剪咗佢咧插落個泥咧，佢都會成為自己一棵。咁所以咧就好好用嘅呢個馬鞭草，我亦都非常之中意啦。嗱，咁你睇見咧呢個殼咧係咁嘅樣嘅喎。咁我哋咧就擺喺中間嘅先。咁我哋咧將有少少開叉嘅花咧，將佢卡咗落去先。咁咧一支咧呢個殼咧係會上嚟上去。咁所以咧我哋咧除咗擺喺中間之外咧，我哋喺邊緣啲嘅地方咧都擺少少。你睇見我依家咁樣啦，就都擺少少。咁咧就令到咧嗰個殼咧擺多幾支落去咧，個殼咧就唔會係垂落嚟啦。嗱，咁呢個殼其實嘅意思係乜嘢咧？就等於我哋平時咧其他 Omakase 會教大家咧係揾啲葉咧係愛嚟箭手啊，即係呢個箭手花材。咁有時咧，大家你會見到一啲韓式花藝咧，就會中意揾啲玻璃紙啊咁樣細細張咁樣咧，就愛嚟做箭手花材嘅。不過我就覺得即係自然啲始終好啲啦。同埋咧，我哋呢個殼咧，呢個龜殼咧係可以重用嘅。擺落去咧，睇唔睇到啲花咧已經擺咗落去咧，係好間得開啊！咁你咧就唔需要咧太介意咧，係話驚嗰個花咧螺旋得唔靚啦。咁呢個純粹係俾初學者嘅，學得耐嘅朋友最好就自己用翻螺旋啦。咁但係家居插花咧就非常之適合啦。我哋首先咧就開始擺我嘅向日葵先啦。向日葵咧係最大朵嘅花，咁我哋咧就擺咗入去中間呢個位置。你中意點樣擺都可以嘅，但係咧，因為我哋今日除咗有兩隻咁鮮豔嘅顏色之外咧，我哋好多唔同嘅形狀嘅花，
所以我哋咧一定盡量咧係將佢間開啲，唔好將啲嘢咧全部攆埋一齊咧就唔靚噶啦。嗱，睇唔睇到幾靚？我哋依家咧有一個開始特別啲嘅花束嘅形態出現啦。好處咧就係你唔需要太過用腦去諗你需要買咩花，你見到靚你就買就 OK。咁我估好多人都插花嘅原意就係都係想咁樣輕輕鬆鬆咁樣啦。呢個殼咧就啱晒你啦。如果你係想輕鬆嘅話，咁但係如果你話我好想認真地學插花，最好就唔好用個殼啦。又或者咧自己整一啲架構出嚟咧，去代替咗呢個殼咧，咁就更加有成功感。有啲深桃紅色，即係譬如話啲菊花咁咧，有啲桃紅色咁樣，係需要咧有啲 sharp 嘅顏色咧去將佢 break up 佢嘅。呢個係一個好簡單嘅原理啦，大家只需要咧跟住呢個深淺色要區間開嘅原理去做。有太多深色嘅地方就加啲淺色，太多淺色嘅地方就加啲深色，咁你就會好容易咧做到一個睇落去平均啦，同埋有連貫性嘅作品㗎啦。頭先講過啦，嗱呢個 Omakase 咧唔係 suppose 係一啲好專業嘅作品嚟嘅，呢一個咧係應該係咧為大家帶來歡樂啊減壓嘅一個作品，因為咧你喺屋企咧係好容易咧就可以做到噶啦。一陣間咧就會擺一啲花喺隔離咧，啱啱好咧冚住咗呢個龜殼，冇人會睇到其實中間嘅秘密咧究竟係發生咗咩事。所以你買花嗰陣時咧，最好咧就亦都要買一啲好似我呢啲咁樣啦，霧狀嘅，睇唔睇到一球呢啲？咁我呢啲咧就叫做咖喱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我唔用咖喱，我可以用咩咧？滿天星啊，滿天星唔錯嘅。又或者咧，如果你有啲人唔中意滿天星啊，覺得佢好臭啊咁樣，無忘我都係好好嘅。無忘我咧就絕對係可以喺任何地方都買到啦。咁亦都好襟，亦都可以變乾花。咁所以咧練習啊，練手啊，愛嚟做呢個做花束咧係非常之好啦。睇唔睇到咧？我依家咁樣擺咧，成隻花咧又唔會走樣啦，亦都咧中間咧有大量嘅空間啦，你係可以展示到咧每一朵花出嚟咯。呢個咧我就叫佢做龜殼。咁但係其他地方咧我就唔知叫乜嘢啦。呢個咧已經存在咗差唔多7-8年嘅啦，我估都有。咁但係咧就唔係話太普及，咁我就想再推薦一下俾大家，因為我覺得真係唔錯嘅呢個做法。咁嗱，你自己買花嗰陣時咧，就不妨試下咯噃。我都覺得幾減壓，係幾治癒嘅，睇唔睇到？咁同埋襯埋一個 sharp 啲顏色嘅盤咧，就已經係 perfect 噶啦。咁好咯喎，呢啲係我自己種嘅 Lucifer。呢個其實咧，呢個 Lucifer 唔係我自己喺花園裏面種，係我應該有個鄰居咧，佢係好中意種花。咁啊，佢有時咧就我唔喺度，佢就會走入嚟我花園度咧，就可能佢太多呢啲花咧，佢又會種啲落去咁樣。咁所以咧就好神奇嘅，次次翻嚟咧就我自己種嗰啲咧，反而咧就唔係話生得咁好，佢幫我種嗰啲咧，就次次翻嚟都開花，咁啊都好感恩嘅，因為有人咁樣無端端幫我俾咁多 surprise 我，咩顏色都有㗎，所以咧你都唔可以話特登去設計一個花園會係我要淨係冷色嘅，因為其實我一邊咧全部係白色嘅，但係我依家咧已經係變咗五顏六色啦，紅橙黃綠青藍紫都有，唔緊要啦，總之啲花咧開得靚我就都好滿意㗎啦。哇，係咪好靚咧？已經咧係好有一個田園嘅感覺啦，同埋咧你睇唔到個殼咯喎，已經係咪啦？完全你已經睇唔到個殼啦。咁好啦，咁依家咧你睇我台上面咁多啲馬鞭草咧，唔好以為用唔晒喎，係用得晒嘅。咁我咧就會將佢咧加埋落去啦。我係好幸運地咧，呢次喺英國咧就遇咗好長時間嘅 heat wave 啦，即係呢個熱浪啦。咁所以咧啲嘢咧生得好多好快。好似眨下眼咧，就進入咗秋天咁樣。我哋嗰日去一個花園咧，已經睇見咧成地都係松果啦。成地都係松果呢個現象咧，應該係9、10月先至有嘅。咁依家7月中咧已經有啦，去到9、10月究竟有咩咧？真係冇人知，係咪好靚？我都覺得好靚，好誇張啊！隻花
就係因為有呢啲馬鞭草，但係呢啲馬鞭草咧一啲都唔重嘅，係輕飄飄，但係咧就好有一個空氣嘅感覺咯。多餘嘅我哋剪咗佢，咁好啦，咁我哋咧依家咧就揾條繩啦去綁住佢咯噃。綁繩嗰陣時，盡量將佢綁得厚少少，將個力度咧唔好綁死喺一點，因為綁死喺一點咧啲花腳係好容易會斷。將個力度咧去將佢分勻佢啦嚇。哎呀，好啦，嗱咁我哋咧呢紮花咧就做好咗啦。因為紮花咧好大，咁所以咧我咧就將大家俾你睇下先。睇見咧係咪好有用咧？呢個龜殼完全咧睇唔到個龜殼喎。側跟呢啲葉咧，你可以將佢咧拉翻低少少啦，咁啊令到咧成個花咧就有動感之餘咧，亦都係好靚啦。大家不妨可以試下。咁呢個咁特別又咁簡單嘅技巧，希望大家中意呢個馬鞭草同埋呢個龜殼技巧嘅一個花束。如果中意我哋 content 嘅話，記得 share 俾朋友啦、comment 啦、like 啦，仲要話俾我哋聽咧嘅，你究竟想睇啲乜嘢？咁有你哋嘅支持咧，我哋先至可以繼續落去嘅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，我係 Dr. Solomon。喺呢個頻道，我會同大家分享所有關於花嘅藝術同埋插花嘅知識，同埋分享所有美好嘅事物。記得 subscribe、like 同埋留言，同埋撳埋呢個鐘仔，你就唔會錯過我哋每一次嘅 update 啦。